咁假如我老到已經唔識路點算啊？我開車帶你咯。我個腦退化啦。退化係咩啊？退化就係記憶力會消失，跟住我就唔記得咗自己個仔叫咩名，同埋唔記得咗自己個仔嘅樣。冇事㗎，你到時候你老咗，你都好似阿媽咁樣㗎。似阿媽咁樣點樣啊？阿媽唔係認識你咯，你都唔係認你老咗你都會認識我㗎嘛，冇事㗎。我咯喺呢度氹住你㗎嘛。俾我望下你，點解你都會喊嘅？好嗎？我唔會唔記得咗我個仔嘅，我最愛嘅就係你哋噶啦，我一定唔會唔記得咗我最愛嘅人啦。